大家有冇李志堅嘅消息啊 No sir， 我哋今日上過佢屋企同埋平時出入嘅地方，都揾佢唔到。依家警方嗰邊亦都揾緊佢，但係一樣未有佢嘅消息。我哋嘗試勾佢線，但係佢部電話好似入咗黑洞咁樣，點樣揾都揾唔到息路。我哋上會拉人嗰日，李志堅就失蹤。我懷疑係韋景星通水俾佢。其實都似㗎，冇韋景星嘅默許咧，一個人做唔到咁多嘢。嗱，依家最重要嘅就係揾到李志堅，同揾出慈善波俾佢嗰筆錢嘅下落。仲有，我哋要揾啲實質嘅證據，證明韋景星包庇李志堅。但係如果佢哋真係串謀嘅話，韋景星一定會聯絡李志堅。啱，所以另一個重點就係要繼續勾住韋景星呢條線。 Yes sir。Sir， 波論已經批咗，我哋可以 action。唔該。使唔使咁急嚟攞嘢啊？佢哋不嬲都係咁噶啦。辛苦晒啊！快啲手啊，就到㗎。Yes sir。喂 Sir， 啲嘢喺晒度㗎啦。呢個 checklist 做。齊未啊？爭咗2份。我哋發局仲爭2份文件喎。冇理由㗎，你哋要嘅嘢應該全部喺晒度。我哋除咗需要雲達財務嘅文件之外，仲有就係慈善波同埋李志堅嘅借貸記錄。嗰2份文件同我哋而家調查緊嘅案件有關，唔俾得了。目前慈善波同埋李志堅都係我哋呢件案嘅重要人物，我哋 ICAC 係有必要將呢2份文件帶翻去，而且我哋都有法庭嘅搜查令。反而韋 Sir 你咁堅持保留呢2份文件，咁樣好容易令人會有懷疑。你識志堅咁耐，你真係相信佢會做啲咁嘢？我只係相信證據。就算俾你攞到呢2份文件，你就可以證明佢有罪咩？韋 Sir， 根據我哋向法庭申請嘅搜查令清單，上面列明咗呢2份借貸記錄係我哋單 case 嘅重要證據。按法例，你哋必須將文件交出嚟。如果你想證明李志堅係清白嘅話，你就更加應該將份文件交俾我哋。唔好意思，做唔到。OK， 咁我直接同你上司謝 Sir 傾下。Sir， 啱啦，飲咖啡先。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我知你想講乜嘢？法庭而家攞搜查令啦，廉署嗰邊想要乜，就俾佢咯。咁點得㗎，謝 Sir？呢2份文件同我哋而家查緊單 case 好大關係。單 case 仲查緊咩？景星，我落咗 order 㗎啦喎。我知，但我真係覺得好有可疑。況且 ICAC 要乜就俾佢，完全唔使理我哋嘅程序嘅。但係呢次我贊成廉署嘅做法。你係我哋阿頭嚟㗎。我就係你阿頭，先咁維護你。啲廉署邊懷疑緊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越唔配合，佢越懷疑你。係我信你咋？如果第二個，一定懷疑你包庇阿志堅啊！咁即係講咩都冇用啦。唔係嘅，嗱，我哋重案咗咁多案件，點解單單唔查，係要查呢單啊？我咪唔想俾你做啊！跟住越做越錯。得，知啦。冇咩時候翻出嚟。喂！順治表姐夫揾你搞啲嘢，你應承咗佢未啊？老婆啊，冇問題啊，你同佢講自己人，我一定搞掂。
咁得閒嚟幫襯我哋啊？唉，你都咁早嚟啦，唔使做啊？放假啊嘛，見你咁悶，陪下你啦。放假都嚟幫手，你冇節目嘅咩？冇啊，如果有嘅話，今日冇人陪你。難得你有時間，好心你約下人啦，食個飯、睇個戲都好啊。我都想啊，係咪？想睇咩？我最想睇舞台劇《Cat》。 Cats， 好難買飛嘅喎。誒唔緊要，我識得人買飛。好，你買到話我聽。啊係喎，上次你申請加案搞到遲咗幾日，都未正式同你 say sorry 添。唔使啦，你講到好多次啊。之前要你幫手，我都唔好意思添。唔使啊，件事唔使搞。唔使，你揾咗第二間銀行？唔係，我個 friend 唔使我幫。Sorry 啊。喂，新姐，點啊？揾到志堅未啊？未啊，未有佢消息啊。其他地方有冇揾過？揾過啦，冇人見過佢。繼續揾啊！一有消息即刻同我講。收到。喂，咁啱啊？不過唔該係咁啱喎。你咁講咩意思咧？我就係收工過嚟啫。你做緊嘢？你中意點講就點講啊！唔係事實嘅嘢，我都費事同你解釋咁多。咁啊係啊，係都唔會認啦。我知你職責所在，但我唔會對到咁實啊。會唔會係你諗多咗咧？我都係按程序做嘢啫。識我咁多年，對我一啲都唔了解。我就係太清楚你啊！呢份人最中意講義氣為兄弟啊嘛，所以一口咬定係我包庇自堅。感情上我都想唔係，但按目前嘅情況嚟睇，好大機會係咯。我而家清楚話俾你聽，我乜都冇做過。OK，我唔同你拗，時間會證明一切。你中意點諗就點諗，總之唔好再跟住我。但我講多次，我冇跟住你，撞到你只係巧合。真係咁多巧合咩？頭先喺出邊，你部門嗰個陶世英一路跟住我，又係巧合。世英 Nelvin 你到咗啦，不如一齊啊！走先。偉 Sir，做咩行得咁急啊？頭先仲好地地㗎，做咩發脾氣啫？唔好意思啊。你同 Nelvin 係咪有咩誤會啊？ Nelvin 跟蹤緊我，你知唔知？點會啊？佢點會跟蹤你啊？我唔想解釋太多。Nelvin 今晚約咗我，話有嘢同我傾嘅。真係？係啊 ，Nelvin 話佢有個朋友想諮詢法律意見，我諗你真係唔會佢啦，不如翻去先啦。咪啦，費事大家唔阻咗。 咁你去邊啊？上去午飯杯。我陪你。點解你會喺度出現？咁你咧？我懷疑你一直跟緊魏景星，所以嚟證實。係啊，冇錯，我係跟緊魏景星。咁即係尋日傍晚，你都做緊同樣嘅嘢。係。咁你跟到啲咩？我暫時未查到我想要嘅嘢，但我知道你琴晚見過面。我只係咁啱撞到佢啫。呢啲係你私人嘅原因，你唔需要同我解釋。但係你需要同我解釋啦。你私自行動，我係你直屬上司，你應該同我交代。Sir，你講呢番説話係冇錯，但係我查緊呢個人同你係朋友關係，所以我先唔話俾你聽嘅。咁你真係懷疑我？我冇懷疑你有份參與，只不過我係擔心你會受個人感情影響，唔夠客觀，甚至包庇。我坐得呢個位，我好清楚自己要遵守咩專業守則。而家我以上司嘅身份同你講，立即終止你所有嘅行動。我係唔會放棄，我覺得呢一單係單大案，
如果我破到呢單案，無論對部門或者個人嚟講，都會有好大幫助。你咁樣做即係違抗命令。如果你命令係正確嘅，我一定會服從。但係呢一刻，我覺得你應該放手俾我去查。你越係阻止我去查，就會越會令人懷疑你有問題。再加上你同韋景星係朋友，同梁 Sir 關係又密切。如果我哋放軟晒手腳，我怕連梁 Sir 嘅聲譽都會受影響。咁你認為應該點做？繼續跟韋景星。韋生啊，我哋大灣區呢邊有好多樓盤值得投資㗎，有冇興趣啊？韋生，好抵㗎，我俾多少少資料你啊。啊！呢兩日都呢啲電話，冇乜料到。其實睇落咧，韋 Sir 真係唔似同李志堅係夾埋嘅。凡事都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，客觀啲，繼續跟啦。Yes sir。翻嚟啦。咦？乜你今日唔使翻工咩？哦，係啊。唉，咁咪早知叫你同我去超市啦，起碼的多2袋米嘛。哇！啲車仔爆晒，仲未夠啊？買咁多嘢做乜啦？今日大減價，仲有廚房紙送添噃。不過我見拎唔到，我就唔買咯。啊，等我嚟啊！係啦，今晚打邊爐嚇。誒，你叫埋阿志堅上嚟食飯啦，好過佢食飯盒。佢唔得閒。你都未問。差館多嘢做嘛？咁多嘢做，你又放到假？咁啲假爆晒，焗房。啊，係啊，阿志堅見咗 board 未啊？你係佢阿頭，一定掂嘅。或者啦。佢係你嘅好朋友嚟㗎，關心多啲佢啊嘛，同佢收下風。得啦，啊，我有分數。喂，大佬，係我啊！你搞咩啊？我用太空卡打俾你嘅，我唔想俾人口線。而家全世界炒緊你啊！你去咗邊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而家唔方便講啊，不如我哋約出嚟見面啊 ？OK。2點，劍道館。真係有料到。通知我 Sir。Yes sir。喂，大佬，你到咗啦？你喺邊啊？我有啲事嚟唔到啊，不過我已經照你吩咐，將啲嘢擺咗落嚟落卡。講咩？你擺咩喺我 lock 卡？係咁啊！喂。Thank you。韋 Sir， 咁夜仲翻嚟打劍啊？咩嚟㗎呢袋？韋景星先生，我哋點算過喺劍道館 lock 架裏邊嗰筆錢總數係500萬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筆錢係點嚟嘅？我唔知，你最好合作啲。我之前收到志堅嘅電話，佢約咗我喺劍道館度見面，但去到又唔見人，跟住佢再 call 我，話有嘢擺咗喺我 lock 卡度，我問佢乜嘢，佢就收咗錢。跟住我打開 lock 卡見到袋錢，之後你哋出現，咁好明顯係俾人插贓。插贓？接贓咋嘛？唔係。咁你上劍道館見李志堅係為咩咧？我係想問清楚佢係咪吞咗黐線嗰個500萬，同埋點解要咁做？呢啲都係你講嘅啫。但係依家筆錢真係喺你 lock 架嗰度，你嫌疑最大。我冇必要咁做，我冇財務上嘅問題，我亦都唔會貪呢袋錢。你話你冇財務問題，但係我哋查到最近你曾經向幾間銀行申請200萬嘅貸款，
咁你點解釋？我攞層樓加按就係想借錢幫自己，但係筆貸款最後都俾銀行 turn down 咗。唔係唔批，係因為有啲資料出咗少少問題。喺銀行借唔到錢，所以你哋就揾第二啲途徑去揾錢。唔係，你講嘅唔係事實。咁事實係乜嘢啊？你已經一口咬定 locker 嘅錢就係我攞嘅，咁我再解釋冇用啦嘛？我相信上到法庭，法官都會同我一樣咁諗。麥律師，有2位 ICAC 嘅阿 Sir 揾你。唔該。Melvin，我今日嚟為咗公事嘅。好啊，坐。咩公事啊？我哋發現有重案組警員濫用職權，涉嫌行為不當。我想向你求證一件事，韋景星係咪曾經揾你幫手去做一份樓宇加按嘅合約？點解咁問啊？你答咗我先。呢啲涉及客戶私隱，可唔可以唔講啊？我唔怕正式同你講，我哋跟緊一間 case 係同韋景星有關。你唔講，只會對佢更加不利。咁你想知道啲咩？佢點解會揾你幫手嘅？佢話希望筆貸款可以盡快審批，而我哋律師樓不嬲都有同銀行有生意來往，個貸款經理又係相熟嘅，所以可以加快審批程序。銀碼幾多啊？呢啲涉及客戶私隱，真係要講。咁你知唔知佢筆錢點用？我冇問啊，不過佢有提過係幫朋友。咁方唔方便睇下有關資料？呢啲資料真係好重要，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。點解韋景星又會突然取消咗貸款，終止借貸咧？因為文件中間出現咗錯誤，所以個批核延遲咗。後尾景星話唔需要，所以終止申請。咁啊奇啦，佢揾得你都係急住用呢筆錢，點解突然又取消咗呢筆貸款呢？由佢開始揾你幫手做呢份合約，到佢話唔再需要呢筆錢，中間隔咗幾耐？7日到。7日，咁咪即係黐線波唔見咗袋錢之後，佢就終止咗呢筆貸款。究竟景星發生咩事啊 ？Sorry 啊，暫時無可奉告。我哋要問嘅嘢已經問完，多謝你同我哋合作。走先。Melvin，點啊？我落去先。好啊。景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應該知道我哋有守則㗎。咁我頭先都同你合作啦，我可以唔講俾你聽。OK。嗱，詳細嘅就唔方便講，我淨係可以話俾你知，件事係關於佢下屬嘅，而且佢亦都受到牽連。咁當然係同錢銀有關。即係你都覺得佢做犯法嘢？我唔敢講，我淨係知佢份人不嬲都好重感情，有時為咗啲細嘅，可能會做多咗都唔定。你同佢咁耐朋友，佢份人係點你唔知嘅咩？我係識咗佢好耐，但係人會變㗎嘛。依家我淨係睇眼前嘅證據。佢本身唔壞，佢唔會做犯法事嘅。你識咗佢唔係好耐嘅啫喎，但係點解好似咁了解佢嘅？我以事論事啫。係，我以前對佢係有偏見，但係相處落，發覺嗰啲都係誤會。我直覺話俾我知，佢唔會做犯法嘅事。直覺？你做嘢唔係不嬲都好理性嘅咩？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咁感性啊？睇嚟你都因為佢改變咗。其實嗰日咖啡佢一走，你好緊張咁追出去，我都估到啲嘅。我不過唔想你哋有誤會，所以諗住出去同佢。唔使講啦，嗱，總之你知道自己做緊咩就得。喂，咩事啊，麥律師？有件事越諗就越唔明。韋 Sir 嗰份樓宇加按合約個地址冇理由搞錯㗎。Sorry 啊，麥律師，或者係我一時間大意打錯咗。你喺度做咗咁耐，從來都冇試過啲咁低級嘅錯誤㗎。再講我簽名之前對好晒份文件冇錯，先至 send 出去㗎。咁又係，我都覺得奇怪。係啦，份 copy 你有留底啊？有，俾我睇下。好啊。
呢份係。唔該。個地址冇理由錯得咁離譜㗎。我都覺得奇怪，11樓打咗101樓，香港有幾多住宅有101層㗎？我都冇理由 draft 個咁錯嘅 copy 要你打，咁唔小心㗎。我記起啦，嗰日幫你打文件嗰陣 ，Hilda 話有份 document 好緊要，叫我即刻處理。好啊，咁我知啦，你繼續做嘢。嗯，好。喂？喂？呢份唔係我交俾 Koey 嗰份文件正本，點解會喺度？你做咩喺我間房啊？你抄我啲嘢？呢份文件係我，點解呢份文件喺你度？師傅你見啦 ，Hilda 喺我幫韋敬升申請樓宇加按嘅文件上面做咗手腳，我唔知佢咁樣係咩居心，但我希望你可以主持公道。有咩解釋 Sorry， 因為阿媽係一個好重要嘅 client， 佢每年有好多生意係俾我哋律師樓，而民政就咁啱接咗韋敬升嘅一單 case， 媽想知道自己嘅勝算，而我都希望佢單官司會贏。你咁做違反專業守則會釘牌㗎。Sorry， 我知你咁樣做係想為律師樓好，想律師樓贏官司。但你咁樣做法有爭議啊，違反專業守則係唔啱㗎，對外人都唔應該，何況民政係自己人。Sorry 啊，文律師。文政，我知你而家感受。今次 Hilda 唔啱，但你兩個都係我徒弟，我自己好希望能夠大事化小，若然唔係就報警處理。但咁做，無論對律師樓同埋對 Hilda 都會有好大影響。我希望你考慮下。唔該晒。我會要 Hilda 保證，以後唔會再犯同類事件。唔該晒。師傅，咁我翻出去做先。估唔到民政都幾緊張韋敬升嘅嘢喎。你太唔謹慎啦！今次係小事啫，如果誤咗大事咁點算咧？阿 Mark 單 case 點啊？韋敬升呢隻藍老虎，依家已經變咗無牙老虎。阿媽單嘢冇問題㗎啦。睇緊啲啊，學生唔想受欺凌。明白，不過我覺得民政都係會礙事。佢同嗰個何偉廉同韋敬升都好傾得埋，萬一傾下唔覺意講一啲唔應該講嘅嘢出嚟。民政跟我咁耐，我好了解佢。佢份人好簡單，一係就唔信你，一係就由頭信到尾。你唔驚佢同何偉廉同韋敬升講？佢講幾多，在乎我哋俾佢知幾多。同樣，我哋一樣可以喺民政身上邊打冧 ICAC 同埋重案組嘅資訊，冇壞，放心啦。
喂，子瑩，係啊，我頭先律師樓有啲事做，我而家過嚟啊，拜拜。夠鐘食早餐啦，洗個面係咪清醒好多啊？你玩夠未啊？哦，你個人咁心急嘅，食咗早餐先啦，你餓噶啦。冇咁多廢話，你要我做嘅嘢我已經做晒，你仲想點啊？未做晒啊！韋景星仲會行會走。你係咪癲啊？哎呀，之前真係有人咁樣話過我喎。嗱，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，咁應該點做啊？殺咗我啊！唔得，殺咗你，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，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？人渣！食咗早餐先啦。何 Sir， 文律師嚟咗。OK，thank you。唔該晒。點啊？咁好上嚟揾我食飯？我今次嚟係為咗公事嘅，嚟幫韋景星保釋。但係據我所知，佢冇提出要保釋喎。你應該知道，如果冇當事人同意嘅話，係唔會批准嘅。何 Sir， 我係律師，保釋嘅條件我當然知啦。我今次係受到韋景星嘅妹妹韋子瑩所委託，嚟幫韋景星辦理保釋手續嘅。睇嚟係你諗多咗，冇問題嘛？冇問題。Sorry 啊。喂。何 Sir， 我係啊。我係舉報中心嘅同事，有人嚟揾何 Sir， 你話自首？李生，你係嚟自首？係。因為咩事？宏達財務嗰500萬贓款，件事係我做，筆錢係我偷。成件事係點㗎？你可唔可以詳細講清楚？可以。喺正式同你落口供之前，我而家警戒你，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你所講嘅嘢，我哋將會以錄音同埋錄影嘅方式記錄低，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。你明唔明？明白。你可以開始啦。就係咁樣。之後我就將嗰500萬贓款擺喺劍道館個落架。擺喺邊個落架？韋景星個落架。點解你要放喺嗰度？因為佢叫我咁做。唔該晒。唔使客氣，子瑩俾生意我做，我有錢收嘅。咁都係啫。韋生，如果冇問題嘅，可以喺度簽名。不過記得準時嚟簽簿喎。咪住，韋景星唔可以保釋。點解唔可以保釋啊？因為案情有新嘅進展，有證人指證韋景星先至係幕後主謀，我哋需要佢留低喺度繼續協助調查。李志堅，依家同你重組案情。你嚟到呢度之後，點樣上去，成個過程做一次俾我哋睇，我哋會全程記錄低。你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嗰日我嚟呢度係要擺袋錢上去韋景星個 locker，但我知道呢度嘅電梯全部都有閉路電視，所以我選擇咗行後樓梯。係咪呢一條後樓梯？係。嗰日我本身約咗韋景星喺劍道館呢度交錢，但係我發現有人跟蹤我，所以我打電話俾佢，問佢應該點做。佢叫我將袋錢擺喺佢個落架嗰度，擺好咗之後再打電話俾佢，佢就會嚟攞錢。成個過程就係咁樣。嗰日真係完全冇人見到你。
係，因為我刻意避開晒所有人。究竟成件事係點嘅？你而家清清楚楚話俾我哋聽。一開始，我哋重案組接到單兇殺案，查到去宏達財務嗰度，我可以接觸到佢哋公司嘅文件。本來我淨係想攞翻自己嘅欠債記錄，但後尾俾我發現，原來黐線幫爭佢哋500萬。黐線波係咪真係黐線波？係，呢個係佢嘅花朵。我爭財務公司100幾萬，佢哋追得我好急，我冇辦法。咁我咪諗住冒充佢哋去收咗嗰筆爛數。咁韋景星係點樣介入嘅咧？我第一次去收數嘅時候，佢發現咗，於是乎佢嚟阻止我。返到差館，佢話佢要舉報我，同大 Sir 講呢件事。我求佢，我叫佢俾多次機會我，仲同佢提議，不如我哋一齊攞咗嗰筆錢佢。佢話可以，如果我哋要咁做，我就一定要聽佢嘅指示。但係我哋查過，韋景星嘅財務狀況一切正常，而且佢一直喺重案組做得咁好，大好嘅前途，點解又會突然應承同你合作，知法犯法咧？但係我累咗佢之前心軟冇告發我，其實都已經係犯咗法啦。做得一單，唔單再做到一單，而且我哋覺得攞咗嗰筆錢根本唔會有人知。根據韋景星嘅口供，當時你打過2次電話俾佢，係咪有啲咁嘅事？係。本來我係諗住親手交啲錢俾佢，後尾我發現有人跟蹤我，所以我就打電話俾佢。佢教我將啲錢擺去劍道館個 locker， 擺好咗之後，再打電話俾佢，叫佢去攞錢。既然你都走得咗，點解你仲要翻轉頭？我而家俾人通緝緊，邊度都去唔到。再加上財務公司嗰邊啲人不斷喺度揾緊我，我好驚，所以我選擇自首，保住條命緊要。唔係啊，佢講大話件事唔係咁噶。李志堅係你下屬，又係你好兄弟，你哋關係咁好，佢點解要害你？我都唔知，總之佢講嘅唔係事實。但事實係喺你 locker 度揾到500萬，咁你點解釋？我真係唔知啊。李志堅嘅解釋係，你同佢夾定，叫佢將啲錢放入你 locker。係，我冇叫過佢咁做。冇？咁點解佢會有你 locker 鎖匙啊？你唔想講嘅可以唔答。我當事人要講嘅已經講晒，信唔信由得你哋。好，佢係有保持緘默嘅權利。問咗咁耐，我當事人都好攰。請問你哋嘅盤問完成未 ？OK， 我哋今日嘅會面記錄到此為止。咁我當事人係咪走得？暫時未得住。點解啊？韋景星先生涉及嘅案情嚴重，我哋 ICAC 要扣留佢喺度作進一步調查。我唔同意，最多48小時。我要求同我當事人擔保。對唔住，要保釋嘅過堂嗰陣同我官講。阿玲，帶佢拘留室。Yes sir， 韋生，請。你做咩講大話？韋生，都冷靜啲。你做咩出聲啊？喂！你咁樣再衰咗，最後冷靜啲啊！師傅叫你更加翻嚟控制你嘅情緒啊！傻仔，韋生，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啊？做咩唔出聲啊？走！李志堅。
嗱，你哋兩個咧只能會一個，咁應該點做啊？殺咗我啊？唔得，殺咗你，你一大馬個阿媽咪冇人照顧？你唔會為咗個兄弟阿媽都唔要啩？你依家可以保釋啊！記得準時翻嚟報到。需唔需要揾人保護你？你驚偉 Sir 搞我？我循例問一聲啫。點都好，我都唔想睇到你有事。你自己小心。放心，冇事。志堅，又點啊，何 Sir？其實有樣嘢，我想問你好耐。咩事啊？點解當年嘅劍道比賽，你要俾個巴檸檬茶我飲？陳年舊事問你做咩啊？你係咪想幫佢贏我，所以整到我肚痛？係㗎，佢贏咗有筆獎金，咪可以借錢俾我咯。真係咁嘅樣？講你又唔信？我當年咁樣講，係因為你懷疑我，所以我故意咁講嚟激你。其實嗰包檸檬茶係你師傅梁建邦叫我俾你嘅。係師傅叫你俾我嘅，咁即係話包檸檬茶冇事啦。咁如果包檸檬茶冇問題，點解你會肚痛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嘅意思係你份人太多疑。包檸檬茶可以係自己壞咗，可以係過期嘅啫，唔一定要有人害你嘅，係嘛？咁亦都可能係個天唔想你呢啲咁自負、咁好勝嘅人贏咯。大家執埋啲嘢啊，去食飯啦！我係真係就咁放棄單 case 啊！阿頭而家咁，仲點查落去啊？好啦，食飯。咦，志堅，你點解可以翻嚟嘅？ICAC 俾我保釋，阿謝 Sir 叫我過嚟講下之後屋嘅工作安排。你咪行住啊！點啊，珊姐？你點解要屈偉 Sir 啊？我冇。你冇？偉 Sir 係啲咩人？佢咩作風？我哋全 team 人都好清楚。我肯定佢唔會做一啲犯法嘅事㗎。我肯定你講大話。我趕住去見謝 Sir，有咩再講？你唔好走啊！你唔講清楚，你唔好走啊！你以前大佬前大佬後，而家你嫌制出賣大佬，枉佢咁保你啊，對你咁好啊！你咁反骨，你乜人嚟㗎？冷靜啲啦！有啲嘢你哋唔會明，有機會再解釋。你唔好走啊！珊姐啊，算啦，一陣嘈到大隧道仲衰啦。況且佢唔肯講，你打死佢都唔會講㗎啦。咁係啊嘛，我唔想偉 Sir 會做埋啲咁嘅嘢咯。佢而家老臉嘅證人嚟㗎，你咁樣做有機會妨礙司法公正㗎。你覺得我哋唔明你心情咩？阿頭仲要救我㗎，唔通我哋會唔信佢啊？而且中間發生咩事，我哋都唔知，我哋都覺得阿頭係俾佢陷害㗎。翻嚟啦 Sorry Sir， 搞咗咁大件事出嚟，唔好同我解釋。你係一個成年人，亦都係一個執法者，你應該明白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負責。Sir， 唔使同我講，你而家單案已經入咗司法程序，為咗保持公正，你唔可以，亦都冇需要同我講任何嘢。另外，喺官司期間，警察部係會暫停你嘅職務。Yes Sir。你都唔使咁難過嘅，呢個只係既定程序。根據香港嘅司法精神，只要一案未審，你都假定冇罪。喺呢段時間，你唔使翻工啦，但係糧會照出俾你。仲有一樣提醒你，由於一刻開始，你已經唔係警察啦，你已經係一個普通市民，唔可以再執行警察嘅職務。以後冇乜特別事，唔可以翻嚟呢度。如果翻出去，就分晒自己私人物品。Yes Sir。呢單案件對你嚟講好緊要，揾個好嘅律師。Thank you Sir。
咁耐，執完未啊？唉，你唔好理佢啦，我哋食嘢。唔好好及住佢，點知佢會唔會又插贓嫁禍，累晒我哋成 team 人啊？咁我之前真係放咗隻撈喺度噶嘛，我揾到我走噶啦。唔好扮嘢啦！你邊度仲有撈喺度啊？我真係放咗隻撈喺度，我揾到我走噶啦。好啊，咁我睇住你，等到你揾到為止咯。係。OK， 好。喂 ，boss 嗌晒嘢啦，就等我哋兩個，唔好理佢啦，行啦。行啦，博士，佢哋等緊我哋啦。咪住，之前我哋有單案做啲贓款喺度，你唔係諗住佢會偷啲贓款係咪啊？呢個衰人真係咩都做得出㗎，都係小心啲好。快啲啦！你做咩啊？你心口咩嚟㗎？你心埋啲咩？喂！點啊？謝 Sir， 我哋7個為自己偷咗份代號 B12宏達財務嘅客戶文件。係咩文件？係佢自己份借貸記錄。佢偷自己嘅借貸記錄？我哋之前都係咁諗，但係發現佢嘅借貸記錄依然仲喺個 file 度。咁即係點啊？佢偷錯文件？都有咁嘅可能，但唔排除有其他原因。咁即係乜嘢？而家我仲未知道。你點睇？之前就以為佢偷贓款，但係後尾就係偷文件，動機有啲古怪。謝 Sir， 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喺未搞清楚來龍去脈之前，一定要低調處理，千祈唔好影響我哋重案組嘅聲譽。仲有，加派人手，盡快揾翻志堅同埋文件翻嚟，清楚未 ？Yes sir。喂 Sir， 你點啊？唉，有咩點啊？咪當放幾日假咯。關我事啊？係我叫文律師帶我嚟，因為有啲嘢向你匯報。咩事啊？志堅尋日返咗重案組，然之後偷咗宏達財務一個 file，我哋警方而家通緝緊佢。咩 file 咁重要啊？係一啲客戶嘅借貸記錄，但係表面上同佢冇乜關係。你偷啲 file 嚟做咩啊？我哋都拗晒頭，完全諗唔到佢動機。咁大膽返重案度偷嘢，你資料應該好重要。唔通佢想好似上次咁冒充財務公司嘅名義去收數？我哋都有咁樣諗過，但係嗰啲資料係好舊嘅，而且嗰啲客戶已經全部還晒數。咁會唔會係佢唔係為咗自己去偷佢啲資料咧？我懷疑志堅一路幫財務公司做緊嘢。點解咁講咧？得呢個理由可以解釋到。我同志堅咁多年兄弟，而且呢件事我一路幫緊佢，佢點解係無端端出賣我？而家仲大膽到返重案度偷嘢，當中一定有內情。聽你咁講，佢份咁重兄弟情，冇理由突然間變得咁反常㗎。會唔會係有咩特別原因，或者係有嘢俾人要挾住咧？我認同，但係而家最緊要揾佢出嚟。收到。另外，宏達財務嗰邊嘅狀況一定要留意住，隨時可能有新線索。Yes sir。Koya， 你入一入嚟啊！
律師，你揾我啊？呢份韋 Sir 見面記錄 copy，你尋日睇過你？我冇。咁就奇啦。啲文件除咗我同你之外，應該冇人睇過㗎。況且你都知我最唔中意用呢隻萬字夾㗎。或者之前太忙嘅事唔為而搞錯咗啦。好啊，咁我去啦，你出翻去先。喂，有一日嚟啊！麥律師，我冇編過呢份嘢啊，係咪有人用過我編塔？呢一份係機密文件，邊個？係方助，佢琴日攞咗你 case 啲文件 copy 咗一份。唔係咁。唔好意思啊，麥律師，方助叫我唔好講，唔係炒好魷魚㗎。放心啦，我唔會講，好小事啫。多謝你，麥律師。我就當唔知呢件事，你都唔使同方丈講。明白。咁你出去先。李志堅，我叫你做嗰啲嘢做成點啊？放心，你要嘅 file 我已經攞到手。咁啊好啦。啊，原來之前放生咗你，真係有回報嘅喎。我想知道點解啲 file 對你咁重要？總之你俾翻啲嘢我，呢條數就唔使還咯。其他嘢就唔關你事噶啦。咁你唔會關我事？啲資料越重要就越值錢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而家走投無路，最需要就係錢。你威脅我？你唔想俾嘅，我咪將啲嘢交翻俾重案咯。好，你想要幾多？500萬，全部夠抽唔連 number。冇問題，但係你要俾時間我準備下喎。遲啲再打俾你，話俾你知時間地點。好玩嘢。放心，我都想攞翻資料噶嘛。乜哥啊？真係照佢講嘅嘢去做啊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唔係點攞翻啲資料啊？睇你啦。收到。嚟，飲啲水先啦。Thank you。唉，報咗2日都得個吉。我覺得韋 Sir 有道理嘅，報住財務公司可能會有料到。但係唔知幾時先有料到咧。況且謝 Sir 同博士已經同我講咗，叫我去跟其他嘢。佢話遲啲呢單 case 會有其他同事嚟接手。可能謝 Sir 係怕我哋會尷尬，或者擺私人感情落去，所以先叫其他人跟嘅啫。但係再咁落去，都唔知幾時破到案。其實我真係唔知應唔應該幫你哋咯。喂，你呢2日放假啊？你可以做私人嘢噶嘛？講係咁講啫，珊姐。但係如果俾佢哋知道咗，一陣又話我唔聽 order 嘅話，我冇花硬㗎，冇得升㗎。你當幫下我咯。喂，你咪唔當我朋友嘛？咁勉強，咁咪落車咯。做咩啊？仲唔落車？落車啦！唉，死就死啦！如果唔係阿頭嘅話，我當初追連命都冇啊！唉，冇得升就冇得升啦！咁先係好兄弟嘛！喂，陳安啊！可能有到。佢哋做乜係咁喺度兜圈嘅？
喂，大家我哋遊花園喎，會唔會發現咗我哋啊？睇落就唔似啦，可能喺度等緊指示。我哋停埋一邊先。喂，志堅哥啊，點啊？繼續兜圈，兜多2個圈。而家你將架車向荃灣方向駛，我會再通知你。好，我哋荃灣方向。哇！架車向荃灣方向走緊。我哋繼續跟。搞完手續想去邊啊？一陣要返差館交低槍同證件。啊，鬆一口氣。唉 ，ICAC 咧就仲搜集緊證據，仲未正式落 charge， 我先至可以同老本申請保釋。冇嘢，文律師。唔好咁輕鬆住，保釋期間咧，你每個星期仲要翻去簽保嘅。呢啲手續好爽，不過以前帶人去做，而家自己做咗。咁你咁在行，跟住落嚟嘅程序你知㗎啦。再揾唔到證據，我呢個律師都幫你唔到。所以一定會證明到自己嘅清白。咁喺你努力揾證據之前，係咪應該請我食餐飯先呢？我俾律師費㗎。拜拜。喂，冇咁小氣啊！坐低啊！嗱，通常咧我就同啲 client 保持一定嘅距離嘅。咁你除咗係我律師之外，你仲係我朋友嘛 ？OK？算你啦，食飯啦，朋友。等陣啊 ，sorry。喂。OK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緊要事，可能要遲啲先食。咩事啊？可唔可以搭你順風車啊？等下。冇人嘅，唔係玩嘢啊嘛？喂，錢帶咗嚟未啊？帶咗。喂，我哋要嘅嘢咧？唔使心急，前面有條樓梯，你上到頂，我會話俾你知點做。阿頭，陳德安同幾個人入咗貨倉，但唔知自己喺咪入邊。唔知志堅約佢哋喺度做咩咧？好大機會係將佢偷嚟嘅資料交俾佢哋。我都覺得佢哋關係好唔尋常。總之今次一定要人贓並獲。唔好意思，可能好危險，你走先。你小心啲。好。我上咗嚟啦，你出嚟啦。唔使心急，我要你答我一樣嘢先。我嗰500萬係咪你搶我嘅？冇錯啊。咁即係話嗰500萬係你擺入韋景星個 locker 㗎啦。係又點啊？我都係跟 order 做嘢啫。仲有。喂，你問咁多做咩啊？你係咪嚟交易㗎？你見唔見到你前面右手邊有個紅色勾喺度，將袋錢攞落去。你勾好咗袋錢，我自然會話俾你知你要嘅嘢喺邊。擺啲嘢落去。我要嘅嘢咧？你而家擰轉身，
後邊有啲貨架，入邊有個黑色袋，黑色袋入邊有你要嘅嘢㗎啦。該。我嗰500萬係咪你搶我？冇錯啊！咁即係話嗰500萬係你擺入偉景星個 locker 㗎啦。係又點啊？識得錄翻我哋音啊！攞嚟啦！喂！警察唔好喐！差人喐佢！大佬，啱啱先，成單嘢我都唔想。佢哋俾我呢個電話，有晒佢哋啲錄音，你聽咗你就明㗎啦，聽咗就明㗎。勒索佢哋，就係想錄音。我送你醫院。嚟。你插表，放低槍。冇事。羅律師，羅律師，羅律師，快啲車佢去醫院。喺度，頂住！大佬好嘢，你唔好講嘢啦！唔係，大佬你真係好嘢㗎。你諗下，一直以嚟你照顧我咁耐，從來都冇埋怨過。我都叫你唔好講嘢咯！你有冇聽過有句説話叫做做兄弟有今生冇來世啊？我就唔係好想啊！頂住啊！因為咧，如果冇來世嘅話，我想聽日子又還唔到啦，我着數咗。你冇事，冇事。大佬嘢！
我哋兩兄弟有咩事，一齊諗辦法拆掂，我一定撐你。仲有我呢個兄弟，做咩？想整啱我啊？你做咩唔出聲啊？喂！你知唔知自己做乜啊？你聽咗你就明啦。坐低。陳德安，你涉嫌無牌持有槍械，同埋懷疑你同今日一宗警務人員被殺案有關，你認唔認？阿 Sir， 我冇啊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如果係我做嘅話，條屍上高都係我支槍嘅子彈啦。唔係你，咁你喺嗰度做咩啊？我哋其實一直跟蹤緊你㗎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冇見過李志堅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其實件事係咁嘅。我老細阿 Mark 鐘達成，佢有啲嘢咧就俾李志堅要挾，佢係叫我攞住筆錢咧去同李志堅接頭。咁點知我哋去到冇幾耐，李志堅已經死咗啦！真係唔係我殺佢㗎。你兇案現場亦極有可能係你揾人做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，唔係我做㗎。咁你去嗰度？我帶住兩個人去到嗰度之後，李志堅就出現啦。咁佢叫我將啲嘢交俾佢，咁我哋咪照做咯。咁點知佢做人都冇口齒嘅，攞完啲嘢之後唔認數，仲想走添。咁再之後，咁我哋咪追佢咯。咁點知你哋又嚟到啦。咁再之後佢就中槍啦。你唔係有心殺人嘅話，你點解要帶槍啊？冇啊，真係冇諗過。我真係諗住以防萬一㗎咋。我哋都知道李志堅係重案嘅探員，佢唔係普通人。咁我都係諗住保障自己啫。你哋信我啦，我去嗰度全心咁去同佢做交易，其他嘢我冇諗過㗎。係啊，係我安排德安同李志堅見面嘅。阿 Sir 啊，中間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李志堅喺白石貨倉中槍，送院途中身亡。你個伙計陳德安俾佢哋拉咗，所以嚟揾你，想攞多啲資料。有啲咁嘅事？冇理由嘅喎，德安份人斯斯文文，佢應該唔會做埋啲咁嘅嘢㗎。斯文？佢帶埋槍喎，你唔好話我知你唔知呢件事啊。Phantom，我真係唔知啊！嗱，我承認係我叫德安去嘅，但係我千叮萬囑叫佢唔好做違法嘅嘢㗎。我哋而家做緊正行生意㗎嘛。嗱，如果我真係咁無法無天，我唔使俾人勒索啦，係咪啊？既然你話做正行生意，點解又有嘢俾人勒索？呢樣我衰嘅，之前報稅嗰陣時咧填漏咗少少資料，點知唔知點解啊俾李志堅發現咗啲文件喎，佢就攞嚟威脅我勒索我500萬啦。你講到你自己咁奉公守法，點解唔報警啊？報警會搞大件事㗎，你知而家啲傳媒幾犀利㗎啦，我驚影響公司形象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做正行生意啊真係好難㗎，講信譽㗎，所以我一早已經準備好晒錢，諗住俾錢了事㗎。點知德安話佢識啲江湖朋友可以唔使俾晒500萬，咁我咪俾佢搞咯。點知又搞成咁樣？其實我應該一早報警嘅，就唔會搞到咁大件事。而家德安又惹官非，李志堅又死埋。雖然佢之前勒索過我，但係人命嚟㗎嘛。我而家都好唔安樂㗎，阿 Sir。有揾到啦！真係 B12嗰份文件啊！你係真係冇攞走到份文件？勁喎，珊姐，咁你都諗到？嗰日我咪同你一齊嘅，我入嚟先嘅，跟住我就見到志堅哥神神秘秘咁樣，跟住就攞走咗個 file 啦。但係嗰日揾勻成個現場，淨係得個 file 殼，個文件根本就唔喺入邊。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如果志堅哥有份文件嘅話，佢點會唔攞去交易呢？所以我就諗住喺度揾。惠山做得好啊 Thank you, sir。謝 Sir， 你都聽過志堅俾阿頭嘅錄音，佢真係唔係有心勒索嘅，佢淨係想你有份文件逼財務公司嘅人承認係佢哋陷害阿頭，佢做咁多嘢都係想幫阿頭翻案嘅咋。真係？謝 Sir， 當日係我首先發現志堅哥嘅。如果佢真係有心偷嘅話，佢可以偷走份文件，但係佢冇咁做到，證明佢根本就唔係有心要出賣警隊。但係佢做呢個假象，去令到宏達財務嘅人去相信佢。但係而家佢真係勒索財務公司。係，
但係志堅哥咁做係被逼㗎。如果佢唔報呢個局嘅話，佢點樣可以令到阿 Mark 揾人交錢？佢點樣可以錄到陳德安音呢？再加上韋 Sir 曾經講過，志堅哥講過，阿 Mark 揾支槍指住佢，逼佢害韋 Sir。我哋審問 Mark 嗰陣，就覺得佢有可疑，但係就淨係冇證據證明佢係主謀。我哋查案一定要客觀，保持中立睇證據。而家啲錢喺韋 Sir 嗰度揾翻出嚟，呢個係事實。至於中間咩真咩假，有待考證。阿 Sir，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你嘅時間自己分配。仲有，我知你手頭上好多其他案件，要記住，任何一單案都唔可以鬆懈。至於韋 Sir，我暫時要調佢去其他部門。佢手頭上案件，李 Sir，暫時由你去跟。人手唔夠嘅，同我講。Yes sir。個龕位位置都唔錯，喂，但係個龕位嘅價錢唔使俾個屋企人知。明白，識做。韋 Sir 你真係好人喎，又出錢又出力。咁多年朋友，點樣盡少少心意啊？你有嘢做唔使理我。好，咁你慢慢啦。唔該晒。你哋做咩？有查案啊？志堅已經走咗，你仲想點啊？你唔好誤會，我冇其他意思。我同佢朋友一場，想嚟拜下佢啫。如果當日可以及時阻止佢，就唔會搞成今日咁。你想講咩啊？有感而發啫。希望唔會再睇到我身邊嘅朋友出事。走先。韋生啊，你睇下部電腦，睇下咩發現。知道。大家幫手睇清楚啊！喂，阿頭你翻咗嚟嘅？翻嚟銷假，做緊咩？謝 Sir 叫我哋開自己個櫃桶，睇下有冇同單案有關嘅線索喎。個衰仔其實好做得嘢，本來俾條柴佢。可惜啦，就係行錯咗第一步。雖然佢成日吉我，但係真係教咗唔少嘢。平時都知道佢理財不善啊，但係冇諗過佢會借咁多錢。如果早知，可能可以幫到佢。百幾萬喎，我哋全部借俾佢都唔夠啦。唯一好嘅就係知道佢真係冇出賣你。咦？有呢個喎，佢就係話買咯，要佢講下。點借陣？睇下有冇料到。錶就冇啦，有張咁嘅嘢。當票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大佬，生日快樂！多謝晒我。喂，又送隻撈俾我嘅。本來係撈㗎，不過有啲事㗎嘛，呢隻頂住檔先啦，都係標啫嘛。自己弄嘢㗎啦。你放心喎，隻撈我一定會送俾你嘅，你等我。等你啊？係。我驚等到你死我未收到。你放心喎，我一定會一世咁冤住你嘅喎，唔送俾你我唔敢死嘅喎。冤氣。嗌下試下。好，喂，切蛋糕喂。到啦喂。入嚟。阿頭，揾我哋嚟咩事？
呢幾張支票，你攞翻自己個帳。喂 Sir， 點解嘅？陳同我講過，志堅同你借過錢，呢啲係志堅還俾你哋。但係志堅已經，佢之前送一隻錶俾我，都值啲錢，我將佢變翻錢還俾你哋。唔使啦，志堅哥都唔喺度咯。要㗎，志堅唔中意賺錢，當係還佢個心願。不如捐咗佢啦，當到自己一份心意。大家點睇啊？好，一係咁話，阿頭，咁幫我哋捐咗。既然你咁決定，咁我去處理。咁我哋出去做嘢先。